早晨早餐有約靠，願你閒話家常。呢個咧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係想透過分享早餐嘅食物啦，咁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。咁順便等關心我嘅每一位都知多啲我病情啊、我嘅近況啊、治療進度啊等等嘅。今日啲早餐都係好搶眼嘅，睇一睇先啦。首先呢個先啦 ，warm salad 啦，紅紅綠綠啦，咁一見到紅咁就係有甜椒啊、車厘茄啊、綠嘅青瓜咁樣，有啲洋葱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落一啲藜麥啦，咁仲有少少嘅鷹嘴豆。咁個蛋方面咧，我就係用咗又係啲天使送俾我嘅禮物啦，就係佢自家種植嘅羅勒。咁呢隻羅勒咧就係細葉羅勒，因為羅勒有不同嘅。咁個香味未必好爆發性嘅，咁但係我將佢擺咗個蛋嗰度咧，相當之吸引。不禁都要試下先。6月27日啦，咁啊即係星期五啦，上個星期五咁啊，終於開咗第8針啦。咁啊1月係第1針啦，咁啊時間過得好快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嚟到6月尾，而家就係第8針，咁亦都可以恢復翻食口服化療藥嘅，真正係3合1嘅治療啦。尋日講多次啦，3合1就係免疫啦、標靶加口服化療藥，前兩者係針藥啦。好咁啊，不過咧，醫生都係覺得穩陣啲嘅，因為驚我身體負荷唔到啦。咁個劑量係調校咗嘅，個口服化療藥咧係減咗少少。咁又睇下下個星期嗰個監測點啦。咁最重要就係成個療程到呢一刻，咁都係要攞數據睇下嗰個嘅治療嘅療效啦。咁喺7月頭會攞一啲嘅影像數據啦，包括咗電腦掃描啦，同埋磁力共振。咁我自己都會安排一個正電子掃描。咁到時再睇下啲數字點啦。咁甲狀腺嗰個問題咧，咁上個星期五即係27號嗰日咧，都睇咗醫生，個內分泌科嘅醫生都覺得都係因為嗰個嘅免疫治療嘅副作用啦。咁而家加重咗少少藥，咁希望嗰個甲狀腺素可以回落翻咯。都係又再北上嘅時候睇下嗰個進展點。即係講北上咁，好多人都身邊成日講北上消費。咁我都喺度好早嘅時候都分享過，我哋北上咧就唔係消費啦嚇，北上就係要睇醫生。咁但係有時都要被逼嘅，呢個係事實嚟。你好似等嗰啲報告出嘅時候，咁個零鐘頭咁，多數都要幫襯翻醫院裏邊唯一一間嘅港式茶餐廳啦。咁啊等報告，咁都要消費，北上消費，好被動消費啦。我又唔係話要去喺啲零售百貨嗰度買啲乜嘢，咁通常都係要處理個午餐，我就唔係好想消費。後尾咧，我好深嘅體會啊。咁喺香港咧，其實前兩日我有一個活動去參與咗咯。成個過程咧，消費係咩咧？就係因為我長者嘛，就係來回4蚊嘅交通費。咁但係我嘅滿足感好大，因為嗰個嘅活動咧，就係我自己杯茶啦，就係講緊粵劇，特別係講南音嘅一啲嘅分享啦，即席嘅示範又難得。香港嘅名伶啊，呢位嘅前輩，粵劇前輩阮兆輝先生，可以咧係好精彩嘅演繹。咁我諗翻，我係消費4蚊，就真係覺得好超值啊！唔係有啲咩咁昂貴嘅一個嘅花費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好享受啦，嗰2個多小時啦。咁當然香港有好多文化或者表演節目咧係收費嘅，而且係都幾高昂添嘅。有時我都覺得，即使我有優惠，無論長者優惠、傷殘人士優惠呢啲，都要付出講緊200-300蚊，都幾肉痛㗎。咁我諗緊又係嗰個老問題，就究竟係價值定係價錢？追求嘅係乜嘢？得到某一啲嘅價值，咁但係又不一定要好高昂嘅消費。
咁所以呢度有好特別嘅分享咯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有時呢啲文化活動真係交通費係來回4蚊，就可以一個好難忘嘅一個嘅下午。我諗唔少長者都有呢啲嘅體會嘅，不妨留言講下。好啦，傾咗咁多先。涼風又信